各位同事早晨啊，今日講一講K12GPT 係點樣去處理嘅。咁我哋首先去一戶教師通先啦，然後去到課程組，我哋開個 K12GPT 嘅網頁，然後用自己嘅帳號 Google 帳號去登入，然後我哋撳加入班別，呢度需要班代碼嘅，我哋可以返嚟一戶教師通呢個 AI 計劃呢邊。咁就睇翻你自己嗰個科目班別，譬如我係6A 班嘅科學科，咁我哋就將呢一個曲複製複製，咁然後咧就貼上，可以 Ctrl C 或者 Ctrl V 咁都得嘅，係啦，咁我入咗好似 Google Classroom 咁嘅啫。咁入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新增聊天範本。咁呢度比較多嘢需要輸入㗎，咁你可以對住我呢一份嘅PDF 去處理啦。咁首先我哋建議用4O Mini 嘅，因為佢比較抵用啲嘅。咁至於嗰個名稱咧，你可以就根據翻你個科目啦。咁啊，譬如我呢個係常識科 AI 老師咁樣，咁啊隨嚟嘅。咁呢度建議咧就係每條問題咧大概500個 unit 啦。咁如果你俾10K 佢咧，咁佢可以問到20條左右啦。關於個課題嘅。咁如果你另外嗰個 chatbot 係想學生問好多其他額外問題咧，想俾多啲，可能俾到100K 佢啦。咁我呢度就先俾個10K 佢先啦。咁你可以跟住呢個圖去做都得嘅。咁然後咧，我哋千祈唔好開呢個，因為一開呢個咧就爭好遠噶啦，唔夠用噶啦。嗰啲圖就咁呢度唔好揀範本你有興趣可以睇下其他範本，其他人寫嗰啲嘅提示詞嘅，但係我哋就已經有噶啦，所以唔需要加範本。咁你可以參考。好，咁然後系統提示呢個位置咧，我哋就要翻去呢個 Google Sheet 之後左下角有啲提示詞嘅。咁譬如我而家想開一個係關於科學嘅咁我就複製，然後咧我喺呢度就貼上，係啦。咁你可以 check 下啦，咁你一個小學老師啦，咁6年級，咁有啲關於常識科嘅課程嘅問題咧，佢都可以答到嘅咁樣。咁呢個係比較通用嘅，咁所以呢個 chatbot 可以多少少 quota 俾個學生啦。嗱，當我哋放咗提示詞之後咧，我哋右邊都仲可以俾一個提示學生嘅譬如佢一開始可以等學生知道可以問啲乜嘢，咁你呢度可以隨時修改嘅都。譬如我呢度係關於常識科，常識科知識咁樣。咁所以咧提示詞咧，其實就係喺個 Google Sheet 度咧，係俾大家參考嘅。咁呢度係按翻你需要即係俾學生問啲乜嘢咧，就要去做啲修改，俾翻個適當嘅範圍學生去問嘅。係啦，喺睇呢個喺呢個提示詞呢度咧，其實有分係課外延伸嘅 chatbot 啦，咁就比較通用啲嘅。咁下邊咧就係針對住某個課題嘅一個 chatbot。咁我攞數學做例子啦，睇下個分別。咁呢度咧其實就指出晒，即係
咩級啊，咁大家要修改㗎。即係如果你係一啲相對嘅級別，咁呢個範疇咧就你都可以改嘅。咁如果係問一啲比較針對個別課題嘅咧，咁就可能用呢個下邊嘅提示詞去做少少嘅修改，會比較可能啱用啲嚇，就係咁樣。好，咁之後其實冇嘢打㗎啦，咁已經可以送出。係啦，咁呢度就多咗個 chatbot。咁學生入到呢一個嘅聊天室，呢個 chatbot 可以做啲咩咧？佢哋可以進入聊天室，咁你都可以試下嘅。入咗呢個聊天室之後咧，我哋就要新建聊天室啊。咁常識科老師咧，就係頭先嗰個啦啊。咁我哋新增咗範本先，呢度有得揀嘅啫啊。咁就送出。咁呢度左下角就係頭先你嗰個系統提示。咁所以一定要老師你開咗個 chatbot，有咗提示詞啦，咁學生先可以喺度開到個 chatbot 去問嘢嘅。好啦，咁譬如我就問啦，誒、地球的日與夜是怎樣形成的？咁啊，呢度有答啦。地球的日與夜係由地球自轉組成嘅，嚇咁啊，嘟嘟嘟啊，咁呢度咧就你見到用咗200零個量啦，咁所以其實佢都仲有好多可以問嘅嚇。咁老師不妨咧就係喺諗一啲問題俾學生去問嘅時候咧。你都嘗試下喺呢個聊天室去問一問問題，試一試嗰個提示詞咧係有冇問題啦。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可以去做修改嘅。啊，咁如果去修改嘅話咧，我哋去翻我的班別之後入翻去呢個位置，我哋可以撳呢個藍色嘅 logo 去修改翻嗰個提示詞嘅。啊，咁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可以問科主席啦，或者係課程組嘅同事嘅。好，唔該晒。